即係好開心能夠咧喺神面前領受神嘅話語。當你聽神嘅話語嘅時候咧，你應該存一個咩心啊？感恩嘅心。感恩嘅心，歡喜領受嘅心，好想好想攞多啲神嘅恩典嘅心，好似咧乾嘅 sponge， 啲水嗰啲水蟲係嘛咩啊？乾嘅，當啲水一落嚟嘅時候就吸曬嘅，即係神嘅話語嚟到身上咧就完全吸曬嘅。咁嘅時候咧，神會做好大工作。咁我喺呢個信息之前咧，我信息就講到我哋喺神面前咧，無論喺得救同埋喺我哋跟從神都可以有平安嘅。但係咧，首先一樣嘢分享咧，就係尋晚咧，當我去呢個 Blazing Fire 個教會嘅時候咧，就見到 Andrew。Andrew 咧係以前我幫佢經歷聖靈啦，帶領佢啦，咁佢有好大嘅更新啦。咁佢尋日就同我講，佢話咧，尋日朝頭早即係星期六朝頭早，佢就朝頭早醒咗，佢就祈禱啊。當祈禱嘅時候咧，佢見到葉師母。他就見到咧，我坐喺嗰個 church 嗰個位置，即係同我去嗰日嗰位置一樣喎。佢就見到咧，師母企喺隔離喺嗰個即係 aisle 嗰度，即係嗰個走廊嗰度。咁佢咧就話，佢話佢嘅樣咧個面咧好 pure， 好 clear， 即係好即係個樣咧係即係可能佢冇咩斑點啊。好似成個人好似清曬個面咧，就好靚。佢話好係比以前更加靚嘅，同埋佢著住放光嘅白色嘅衫。咁咧，佢見到 Andrew， 佢知道 Andrew 望住佢喎，即係佢話喺嗰個喺佢唔係夢中嚟嘅喎，係異象嚟嘅喎，佢係醒嘅喎。咁你可以打電話問阿 Andrew 啊 ，Andrew 好樂意將佢再講俾你聽。佢就即係呢一個 part 咧，我聽到咧，我覺得係異象嚟嘅，因為佢咧見到葉師母嘅時候咧，葉師母同佢講乜嘢咧？佢話講咗好多次話 ，I'm free, I'm free, I'm free， 即係好興奮，我而家係得到自由。因為師母咧係一向咧，佢係好想唔想喺病痛裡面嘅，咁所以佢而家係得自由，即係佢形容到佢師母嗰種反應咧，係好似佢自己本人，佢係好想脱離呢個疾病，咁佢咧就 I'm free 咁，佢講得好好喎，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就話咧，佢係拎住一個好似嗰啲旅行嗰啲籃啊。咁啊，旅行嘅籃咧，佢咧就要攞啲嘢俾我喎。咁啊，當佢開嘅時候咧，佢一開個籃咧 ，Andrew 就見到好強嘅光喺裏面發出嚟。咁 Andrew 咧就好感動，佢話喊咗好耐好耐。即係呢個異象，佢就睇到呢度嘅，即係睇到咧，即係佢就係先話有啲嘢喺個籃嗰度攞出嚟俾我嘅。咁呢個係乜嘢咧？我唔知道。呢個可以咧係神俾嘅恩賜啊祝福啊。咁咧就當Andrew 同我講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Andrew 真係好多時收到神嘅信息。佢之前咧，佢嗰個 grandfather 色羅歸主嘅時候咧，佢個 grandfather 咧，佢爺咧就係喺一啲好傳統嘅教會，好保守嘅嗰啲叫做Mennonite 啊，係分開同人哋住嘅，唔同人普通人住嘅，係唔用出邊嘅電器啊，好多嘢都唔用嘅，即係同呢個世界隔絕嗰種嘅基督徒嚟嘅。他們的音樂是很 pure 的，即是 不清唱的。他們就看到的異象是什麼呢？在天堂那些音樂是很豐富的，但是他的爺爺看到的時候是很開心的，即是他是有這樣的異象。而今次呢，就是師母色羅歸主之後，他就看到這個，就是師母很釋放 I'm free， 還有呢就他將一些禮物帶回來。即是我就覺得這個是神給的異象，但即使不是，因為神都是成日祝福我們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即是我們不是靠這個異象，不過這個異象是一個加增我們的信心。但是我也想到一件事，就是另一個意念，因為這個教會就有一些訓練的，其中一件事就是訓練聽神的聲音，訓練在為人祈禱的事上。那 我想想，其實我去聽一下，雖然我有很多人知道，但是呢在經歷聽神的聲音我就不是那麼多，帶領我自己又有，即是我時時都聽到感受到神的帶領一步步，但就不是聽得很清楚的，即是會在個環境一路帶領一路帶領向著那路去。但有些人真的很清晰的收到信息的，譬如 Andrew 他當我幫他經歷聖靈的時候， 他叫我跟他祈禱，他祈禱之後他即時見到異象，他說見到一個綠色的禾場是等候收割的，即所以這個是神一早已經給他的恩賜來的。咁雖然喺呢方面我恩賜唔係好強，我淨係收到係我自己，我好少收到別人嘅。但係咧，我都可以覺得可以參加，可能咧就透過呢個教會咧，神可以俾我有機會去操練去參加。咁佢哋咧就係星期一、星期三晚，我星期三晚咧就因為嚟呢度咧，所以我唔能夠去到，但係我星期一晚可以去到嘅。
咁所以我都會下一步去。咁你都可以考慮去學下，去經歷下，若神咧真係能夠賜俾你不同嘅恩賜啊！亦都即係我好感謝神，我哋信耶穌咧，唔單止係有初級、有進級嘅，即係你如果有啲人信耶穌咁多年都係幼稚園，咁你幼稚園嘅時候你學到幾多嘢啊？唔係好多咋，成日都係學好少咋，咁你梗係啦，你喺幼稚園啊嘛，咁你要升去小學噶嘛，咁你小學之後。咁你學得多唔多嘢啊？啊，寫啲文章都未係好得喎。咁你中學啊，中學都未得啊，到大學啊嘛，大學咧又升上去就讀碩士啦。即係你可以一路一路升喺神裏面咧，係無可限量嘅。因為神賜俾人恩賜係好多嘅。即係你睇到聖經裏面嘅先知，佢哋真係收到神嘅信息好清晰嘅。所以我哋咧求神俾我哋能夠同神有個好密切嘅關係。你話我可以進級，無論喺同人關係關心人，同埋咧係。在我们同神的关系都能够晋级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信息呢就是讲到享受神的救恩和他的关系，享受神。很多人信耶稣呢就觉得是责任来的。很多人真的觉得星期日又要回教堂了，哎呀又要做什么了，哎呀有些人更加不喜欢，又要奉献了，就是他觉得奉献是不好，其实奉献是一个礼物。當你奉獻的時候，中心會神真的賜恩的。我經常都覺得神傾覆與我身上都即係以至冇即係滿曬嘅好多好多。咁咧就張牧師啊同我哋一齊嘅時候都知道，我哋啲同事個個揾工都唔知揾得幾辛苦。我自己都揾 send email 都冇回應，跟住一打個電話佢都係即刻第二日見。嗰日就係我生日，咁咧就係神賜俾我嘅生日禮物，一見。即刻咧，三分鐘就請我啦。同埋咧，即係一次一次咧，神係供給我嘅。當師母病嘅時候，我喺屋企留喺度照顧佢，又唔翻工。咁咧，但係咧，神咧感動一啲人去幫助我。咁師母都問我：你有冇擔心？我話我一啲都冇擔心，因為經濟咧我唔擔心。即係我凡事都喺神嘅手裏面，我覺得神咧會祝福大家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喺呢個經濟困難嘅時候能夠平穩安靜啊。所以奉獻咧其實係一種。祝福嚟嘅，你會發覺神嘅恩典會賜俾你，你會有平安喜樂，能夠咧你做工更加好，人哋更加容易請你，你嘅生命係有喜樂有平安嘅。即係做基督徒咧，曾經有啲基督徒同我講，佢話 I want to take a vacation from church， 或者 from God， 即係話我要放假，要唔翻神嗰度先，唔翻教堂嗰度先，因為佢覺得咧翻神嗰度好攰啊，因為佢冇同神嗰度得力。當你得力嘅時候咧。你係話 I want to take a vacation from the world， 我而家去神嗰度啦，我而家要去下有個時間去祈禱啊 ，take a vacation from the world， 因為世界影響我，令到我哋低層嗰唔係神，係世界啊。咁所以我哋信耶穌又好，跟從耶穌係一個喜樂嘅過程嚟嘅，開心嘅過程。咁我一間都會講下點樣處理你面對嘅困難，即係好多困難噶嘛，即係我都有困難。人的問題最大問題，人的面色俾你睇嘅時候，你點樣能夠喺呢事上有平安呢？咁首先我哋就讀一讀呢個經文啦。耶穌嘅呢個經文就係耶穌叫我去咧，係享受佢嘅同在嘅。喺馬太福音十一章二十八節開始至到三十節嚇。OK， 嗱，我哋一齊讀。凡勞苦擔重擔的人，可以到我這裡來。我就使你们得安息，我心里柔和谦卑，你们当负我的轭，学我的样式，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。因为我的轭是容易的，我的担子是轻省的。嗱，呢度咧，耶稣咧系一个好奇妙嘅应许，呢个应许好多人都发觉系真嘅，不过好多人就发觉佢攞唔到。好多時咧，我發覺好多人分享喺好多地方都係講：哎呀，我好虧欠啊！哎呀，我又點樣困難啊！即係好少人咧話信咗主好多年都係滿有喜樂、滿有平安、滿有力量嘅。其實我哋可以嘅。當你發覺你有某一啲事情得唔到你應許，個問題唔喺耶穌嗰度，喺邊個度咧？喺自己我哋嘅信心，我哋同神嘅關係嗰度嘅。耶穌話：凡勞苦擔重擔嘅人，係唔係某啲有擔重擔嘅人啊？不是喎，是咩啊？是凡是所有你凡是所有重擔，你估我有冇重擔啊？有啊，即係人咧就有重擔噶。如果嗰個冇重擔咧，天使嚟噶，或者天上嘅聖徒啦。